Hello，各位街坊，精神啊！今日嘅話咧，陳隊長咧又嚟到我哋嘅中山遠洋繁花里呢個樓盤呢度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有我哋稱嘅話咧香港城啊。呢度咧就有超過我哋嘅2000戶嘅香港兒子咧喺呢度置咗業噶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而家咧係有最新嘅政策咧，而家講緊咧2萬蚊首付啊，就可以上車噶啦，純2萬蚊，同埋嘅話咧加1萬蚊咧就可以送我哋一個產權車位啊。咁之前嘅話咧係要3萬蚊先去送呢個產權車位嘅，咁而家嘅話咧，相當於咧都慳翻2萬蚊噶啦，純慳翻2萬蚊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嘅話咧就可以睇翻個生效呢個嘅話咧，就我哋嘅粵子巴士啦，亦都係我哋直通巴咧係可以翻到我哋嘅香港前灣太子呢度嘅，以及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嘅。講緊時間嘅話咧，都係半個鐘車程咋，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噶啦。咁呢度嘅話咧就我哋嘅站點啦，掃二維碼咧就可以訂翻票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商業街啦，已經都係開晒業噶啦。同埋嘅話咧，飲咖啡啊、奶茶啊、食嘢啊呢啲全部都係有賣嘅。咁而家講緊嘅話咧，2萬蚊首付嘅話咧，就入手我哋3房嘅話咧，月供咧講緊咧都係2800蚊左右到嘅啫。如果我哋4房嘅話咧，就係月供咧都係4200蚊嘅。咁我哋嘅話咧係有89平方啦，到我哋119平方嘅4房單位啦。可以睇翻啊，而家呢樓嘅話咧，全部都係整好晒噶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社區嘅話咧，又有我哋嘅超市啦、山村超市啦，即將咧都係開業噶啦。咁喺我哋樓下嘅話咧，亦都係十分方便嘅。落樓嘅話咧就可以買噶啦，就相當於咧你搭車到呢度，落到樓嘅話咧就可以買嘢噶啦。咁而家咧可以睇翻嘅，我哋嘅話咧即將都開晒業噶啦，有新鮮肉類啦，同埋我哋嘅生果啦，各方面啦，同埋零食啦、生活用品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有賣嘅。咁佢嘅話咧，山村超市嘅位置咧就喺呢度嘅。即係我哋社區超市啦，而家可以睇翻入邊嘅話咧，整治嘅話咧都係700噶啦。而家可以睇翻呢個價位，即係佢整好呢個價咧，擺喺貨咧就 OK 噶啦。咁佢都唔使幾耐嘅，個零兩個月咧就開晒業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社區嘅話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係啦，落樓就有嘢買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就去睇翻我哋嘅單位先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落到我哋嘅小區呢度噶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就係遠洋繁花里嘅第3期啊。咁話咧就係我哋嘅江鏈組團啦，可以望翻身後啦。呢啲樓嘅話咧已經全部都係收咗樓啦，同埋入住咗嘅。咁我哋樓下嘅話咧都可以睇翻嘅嗰啲康體設施啦，全部都會有埋嘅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啲小朋友玩啊呢啲嘢咧，全部都有嘅。園林綠化咧已經全部整好晒啦。呢啲樓嘅話咧唔怕爛尾啊呢啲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啦，咁入邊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哋而家買緊嘅話咧就係呢度啦，佢嘅話咧就係56棟嘅，佢嘅話咧就今年嘅6月30號咧就可以收樓噶啦。同埋咧而家咧54棟咧就喺呢邊嘅，咁佢嘅話咧就可以望翻我哋嘅江景啊，西江景呢邊嘅。咁佢收樓時間嘅話咧就去到我哋嘅今年年底就可以收樓噶啦，幾乎咧都可以裝修好過埋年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去上翻我哋嘅實體樓望一望先。咁而家嘅話咧就上到我哋嘅實體樓呢度噶啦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係89平方嘅，做翻3房1衛嘅單位啦。咁而家嘅話咧從入門去睇翻啦，呢個防火門加3合1嘅智能密碼鎖都係高樓標準嚟嘅，2樓住下貴。但係咧，到時候要自己整嘅。咁我哋餐客廳一睇嘅話咧，開間咧就3米3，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。咁呢度擺住4人餐位 ，OK 嘅啦。咁我哋廚房入邊嘅話咧，就眼見所得嘅，油煙機啦、灶台啦、吊櫃咧，呢啲全部整埋嘅。而留住冰箱位置啦，帶埋明窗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可以到我哋嘅露台呢度望一望嘅。咁我哋露台呢度咧就真係非常之舒服噶啦，非常之有 feel 嘅呢個景，可以望晒我哋成個西江景嘅，同埋我哋嘅城市景呢一邊嘅。如果太陽落山嗰時咧，你就會望得到日落噶啦，坐住喺呢度就可以望到日落噶啦。咁而家咧就睇翻休息區，咁望住呢個洗手間嘅話咧，花灑啦、馬桶啦、櫃啦，呢啲全部咧係有嘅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兒童房啦，做得都唔細噶啦，呢啲兒童房對翻俾其他嘅，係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個客房啦，呢個客房咧都 OK 噶啦，足夠噶啦。咁佢嘅話咧就望翻都係我哋嘅西江景嘅，非常之舒服嘅。係啦，咁咧就再望一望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先，就非常之大啦，擺住2米大床，整一排鞋櫃啊，冇問題。呢啲木地板咧都係高樓標準嚟嘅，飄窗位咧贈送翻俾你，都係望翻我哋嘅西江呢一邊嘅。咁呢個單位89平方嘅話咧，總價咧講緊都係65萬到，咁就可以入手噶啦，首付2萬蚊加1萬蚊送產權車位啦。月供係講緊2800蚊到嘅嚇。咁隔離呢度咧仲有一戶嘅，咁嘅話咧就係100平方噶啦。咁佢嘅話咧係做翻3房2衛嘅。咁呢邊嘅話咧
又另外一戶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02單位啦。咁佢嘅話咧係107平方嘅2梯4房。咁我哋而家咧再睇翻我哋呢個01戶型啦，119嘅。咁佢嘅話咧係四正嘅4房2衛嘅南北通透嘅雙露台嘅單位啦。咁落嚟呢度嘅話咧，到時候咧都係有一個玄關位嘅，到時候咧就整一個下櫃啊喺呢度就 OK 噶啦。呢個門咧都係高樓標準嚟嘅，子母門啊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呢個開放式廚房啦，可以睇翻嘅啊。咁咧到時候入邊嘅嘢咧都係高樓標準嚟嘅，如果你中意嘅都可以整成咁樣噶啦啊。咁呢個咧就係餐廳位置啦，擺住開間嘅話咧就3米3到，擺住4人餐位，完全冇問題啊。咁呢個露台嘅話咧就生活露台啦，到時候咧整一個陽台櫃啊，擺洗衣機啊、晾衣服啊，就喺呢邊嘅，都係可以望翻我哋嘅西江景呢邊嘅，係啊。咁我哋客廳嘅話咧，開間咧就去到3米8啦，就非常之大噶啦。咁就係呢邊咧就大露台啦 ，BBQ 都冇問題嘅，呢啲露台可以望翻嗰啲樓，全部整好咗噶啦，啊，已經有啲業主咧係入咗住噶啦，嗰啲咧舊年收樓嘅，又可以望翻我哋山景，又可以望翻我哋泳池，係咪先？又可以望翻我哋嘅小區，啊，咁咧就望一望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先。咁落到來咧，啊，可以睇翻呢個公共洗手間咧，見自己嘅嘢都係有埋嘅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就係一間私房，咁佢嘅話咧係2間房打埋一齊嘅，就顯得非常之大嘅啦。其實咧係有2個房嘅，方方正正2個房喺呢度嘅哈。到時候整兒童房點都得啦，係咪先？咁呢邊嘅話咧，仲有一間房啊，可以望一望啊，擺住1.5米床啊，都 OK 夠晒噶啦。咁呢個咧最後咧就主人房啦。咁到時候咧呢啲衣櫃啊就要自己整咯，係啊，可以參照咁樣去整嘅。咁入邊咧就有洗手間啦，啊，都係光速分離啦，呢啲咁嘅啊。咁呢個嘅話咧就擺住2米大床啦，山邊落床位。望西江景，望日落啊！呢個 feel 真係非常之好噶啦。咁呢個單位嘅話係119嘅，咁佢話咧做翻4房2衛，南北通透雙露台嘅單位啦。總價嘅話咧講緊都係100萬啊，就可以入手噶啦。首付講緊2萬蚊啫，都係加1萬蚊嘅，咁就送產權車位啊，月供講緊4200蚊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，以後我可以實地睇睇噶。